嗱，呢個洞庭送別故事咧，係出自唐朝李前威嘅《柳毅傳》。話說湖北書生柳毅咧上京赴考，經過徑水旁邊咧，見到個女子冰天雪地牧羊喎。細問之下，原來呢個女子竟然係洞庭湖龍王嘅三公主，因為嫁俾呢個嘅徑水龍王十太子，婚後咧遭到丈夫同埋翁姑嘅刻薄嚇，咁啊罰佢喺呢個徑水旁邊牧羊，而嗰啲羊咧原來咧係行雲捕魚之用㗎。咁由於附近所有嘅飛禽水族咧都歎於呢個徑水龍王嘅威勢咧，唔敢代佢呢個傳書信。咁而柳毅咧激於義憤，有科舉都唔考啦，而代呢一個龍女三娘咧翻去洞庭咧係呢個傳書報信。咁後來呢個龍女嘅叔父錢塘君咧就率兵殺咗呢個嘅徑水龍太子，就救翻呢個龍女三娘。喺龍宮設宴款待嘅時候咧，呢個錢塘君見到個侄女似乎對柳毅咧又起咗呢個愛慕之意，就想撮合呢個柳毅同呢個龍女三娘㗎。咁但係柳毅覺得我本來係激於義憤㗎嘛，如果而家娶咗呢個嘅龍宮三公主嘅話，咁等於係殺夫奪婦於義於禮都不合嘅，於拒絕咗。咁三娘冇辦法，唯有咧喺洞庭湖邊同柳毅咧係依依道別㗎。呢個洞庭送別咧就講述呢一段故事。各位，請以掌聲歡迎葉嘉麗小姐、崔偉小姐同埋周彩玲小姐為各位傾情演繹《洞庭送別》。請欣賞。
幸有金魚為我傳